呢位阿叔平時出街就着對拖鞋，其實啊係廣東收租佬嚟噶，就係我哋街坊裏邊嘅隱形富豪。咁我哋呢，經常就會話佢正一禾稈冚珍珠，有寶冇人知。話說喺古時候，好多富戶呢係會攞禾稈草嚟冚住啲珠寶嘅。當有賊仔入屋啊，啲賊見到係禾稈草，就好少會留意，從而就規避咗風險啦。另外喺《嶺表六義記》裏邊呢都有記載嘅，嶺南商賈藏珠於稈，防劫掠也。所以日常呢，我哋如果見到有間食店啊，佢門面睇起身好簡陋，實質上出品好正嘅話呢，就可以話佢禾稈冚珍珠啦。咁你哋知唔知有邊間店或者邊個人係禾稈冚珍珠有寶冇人知嘅呢？話我知啦。